樹林咧真係有鬼㗎。夏朋友，上個月我正式通知你，盡快完成望爬冇你得我。我哋上一任心臟病發嗰位探長曾經講過，要我認罪嘅唯一方法就係你哋要揾到證據。鬼沉迷喺神秘森林係好危險㗎。10個9個人啊，都信樹林有鬼多過信你講嘅嘢啦。我唔怪知呢個年代仲有人相信有鬼啦。田先生，我希望你合咗啲。個女仔死得咁冤枉，話俾我知，佢係咪殺人兇手？森林裏嘅秘密唔係一般經驗同埋科學可以理解到。